大家好，咁咧今日咧我就睇標題都知啦，我哋今日就要爆呢一盒 Inferno X 噴火龍，第一次爆盒。原因咧係因為咧我見到噴火龍啦，一定係MUR 噴火龍、SAR 噴火龍，跟住同埋有張花舞鳥嗰張都幾靚。咁同埋我見佢其他有一啲AR 啊嗰啲都幾靚，咁所以咧就今次就重金買咗翻嚟啦。咁啊背景咧，因為我唔係玩開 Pokemon 卡嘅，咁所以咧就借咗我細佬張珍藏過嚟做背景。咁我即刻開始，因為我都係求其咧，即係揀嘅啫，都冇睇話人哋嗰啲，即係睇咩 number 啊，跟住之後再睇個包裝點樣，都係隨心揀嘅啫。我哋開咯，第一盒。咁啊，同其他嗰啲擴充包差唔多啦，30包，咁啊洗下先。First Pet Magic 第一包，哦，係啊，超靚嘅 AR 啊，呢隻肥波球，第一包就中咗咯。好，第二包，哦，長尾怪獸，唔使睇咯，大家已經。好啦，雖然我哋第二包已經中咗張 SR，好抵，但係可能有爆倍噶嘛，係咪先？擺埋一邊先，繼續。唔好意思，第一次爆一嚟就已經開咗，我應該慢慢開，望一望個底先。呢包都有時冇，好似隻波波，好似波波中間嗰個形態。呢隻唔叫咩？嗰陣時玩 Pokemon Go， 所以都會識啲呢隻。倉響 R 線嘅普通，咁雖然我冇玩 PTCG， 但係都因為有玩 Pokemon Go 咧，都識得有啲新啲 good 嗰啲 Pokemon 都有見過下啦，可能未必記得個名。卡咁啊，另外咧，我都有喺每門嗰度咧換咗包嘅 Inferno X 嘅。咁遲啲收到嘅時候咧，再同大家爆盒。呢張好似嗰個AR 嘅，係咪有呢隻 AR？都靚。小光，我哋已經有張 SR 小光，睇可唔可以爆倍？好浪啊！應該係咪好似仲有張 SR？ 我唔想要呢隻。我有玩咧 Master Star 咧，跟住然之後咧呢隻成日都出。波波球好靚，呢張白卡多，呢張波波球超靚。白海獅好似叫做，哇噴火龍。嗰度第幾包我記得，而家第6包。哦，呢隻波卡瑪所值嘅呢張有啲掂嘅火鳥，有火槍，第7包。喂，又係你，個人波波，哇！呢隻速攻真係爆爆。波卡瑪木面球啊！白海獅 AR， 呢張極光好靚喎，我想講。爆倍啊！屌爆倍啊！呢隻夢妖好認真㗎，喺度一路睇住圖鑑，同大家講下佢個名，波王子呢隻叫做。
肥波球普通發落牛環。呢隻其實我知嘅嗰次揾係黑眼鵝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之前有將呢張黑眼鵝嘅M 波球閃，呢隻未見過，呢隻咩嚟㗎？呢隻真係唔識。呢隻就你記得佢上一個叫臭臭花、霸王花。冇啊，全白卡。我好中意噴火龍，我主要係中意噴火龍 X 咯。噴火龍 X 先型，型到邊啊！噴火龍 X 快少少啦。哦，呢隻流拉隻小，我呢隻又係未見過。哇！番茄蛇，呢就係呢隻不知名生物，呢隻我完全唔識。波波，火恐龍 EX 啦，係嘛？夢妖精啊，真係呢隻叫做係嘛？夢妖魔定夢妖精？講真咧，其實如果真係抽唔中夢妖魔，抽唔中 SAR 噴火龍咧，抽翻隻 EX 噴火龍都開心嘅。呢隻幾靚喎，呢隻。呢隻Cindy Kanda 啊，Cindy Kanda 嗰隻火舞鳥我想要啊，就係因為 Cindy Kanda 所以想要嗰隻火舞鳥，超級靚喎。呢隻 Pokemon Go 其實已經好唔中意佢，因為超級公廁。哇 ！Mega 克拉克羅斯都 OK 嘅，隻銅鏡怪，你唔知賣定乜鬼嘢？行路草啦，小黃魚，好，霸王花，下場主人又係你，不如呢隻大魔，普通拉路線，死啦！後面條片後面大家會唔會覺得好悶呢？第二包已經開咗張 SR 出嚟，小光都靚嘅，真係靚。同埋開到女啊，都算係咁。黑眼鵝、火鳥，哇！呢隻馬騮拉波王子啊！有陣時咧 Pokemon 呢啲咧記咁多名咧，真係好似勁唔想要呢隻。對好，我呢隻未見過呢隻唔識喎。白海獅、雙尾怪獸、火恐龍同鏡怪，哇！呢隻係嗰隻咩大隻牛黑板嘅，點解會有？有利亞魚，火龍 EX 啊！長毛豬 ，nice， 都好。嗱，沙如果爆背就真係爽啦。黑眼算啦，冇閃就 skip 啦。哇！錯你今次勁少呢條仔，道具都咁厚都未出嘅。哇！白龍啊，萊希拉姆有噴火龍就有萊希拉姆啦，白卡唔使理。哇！噴火龍，哇正咁啊真係，好啱嘛？得呢幾張，哇！完全唔識佢喎，大佬。應該仲有 what the fuck？ 臭花、白海獅，係，哇！乜撚嘢嚟？頭盔。L， 唉，唔係啦，睇綠色真係唔係。嚇！
幹屬性，屌啊！銅鏡怪咯，咪真係嘛？誒，嚇呢隻唔幹屬性咩？即係幹都 OK 啦，接受啦。雪糕，咁啊總結下成績啦。EX 用咗呢4張，噴火龍啦，呢隻係駱駝帽係咪？跟住克羅斯夢妖魔，仲噴火龍 EX 都 OK。咁AR 我加中咗2、3張都 OK 嘅，呢2張都 OK，呢張都可愛啦，安慰自己。咁就雖然冇爆盤，不過同埋冇 SR 用咗張 SR 嘅小光都 OK， 起碼即係呢個係我算係識嘅主角團，佢同埋你個頭盔。好，今次就係咁多先咯，期待下一次開卡爆盒。